哈！歡迎嚟到小和夫的世界，我係小和夫。Hello， 各位師兄，大家好，又係我小和夫同大家一齊玩玩具咯。我哋今日玩嘅玩具就係呢一隻 Fans Hobby 嘅 MB02 Megatooth 啦。咁其實咧，佢亦都係咧 G1 裏面嘅 Repugnus 嚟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換一個新嘅模式去睇一睇噶啦。我哋而家首先咧就將佢嚟到對比一下先。嗱，呢一隻就係 G1 裏面嘅 Repugnus 啦。我叫呢隻做曱甴仔嘅。咁其實咧呢隻曱甴仔咧就係幾時登場嘅咧？佢咧就會喺頭領嘅卡通片裏面咧第5集。咁佢就係第一次登場嘅，咁佢咧就係講嗰一集就係喺野獸星裏邊咧，就係嗰啲革命軍咧就俾人咧就捉咗去咧個地牢嗰度咧就做一啲嘅狂派嘅工程啦，就應該係做殺黑巨人嗰個身體嘅。咁跟住咧就阿 Rodimus 咧就派咗佢哋咧就嚟到救翻嗰啲野獸星人革命軍嘅同伴嘅。咁而佢咧亦都係呢一個嘅 Monsterbot 嘅一個嘅其中一個成員啦。嗱，咁我哋再睇下佢有啲乜嘢成員咯。除咗曱甴仔之外咧，仲有呢個雙頭龍啦，仲有呢一個劍齒虎嘅，呢個就係 G1 嘅玩具啦。嗱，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佢哋嘅機械人形態啦。咁我哋咧就會喺之後咧就會將佢咧變一個嘅怪獸模式之餘咧，再睇佢嘅細節嘅。好啦，咁我哋再介紹一下咯。我哋拎走呢啲先。好，咁啊曱甴仔咧，咁我哋不如咧就叫翻佢咧 MB02 Megatooth 嘅名啦。咁史和夫就叫佢做爆牙啦。咁啊爆牙咧，除咗喺 G1 嘅動畫裏面出現過之外咧，佢亦都咧喺 IDW 漫畫裏面嘅 Maximum Diloboss 裏面咧就出現過嘅喎。好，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呢個嘅資料啦。咁佢出現過咧就係咧負責咧一個嘅博派嘅僱傭兵咁樣啦，就負責咧嚟到咧。就係救呢一個嘅鋼索佢哋呢一個嘅 Diloboss 嘅喎，咁佢亦都係有相當出色嘅表現嘅，所以咧其實咧佢嘅出現咧呢個玩具咧，我覺得咧就唔係咧就襯呢個 MP 嘅鋼索個，反而咧如果各位咧有買 FT 嘅恐龍派嘅話咧，絕對係夾到嚟玩嘅。咁但係咧因為史和夫咧就冇嗰個系列啊，所以咧其實就對比唔到啦。咁但係咧其實佢係同 Diloboss 咧。尤其是 FT 嗰個 size 咧，其實係好夾嘅，所以咧就係、各位師兄就可以留意一下啦。即係如果想夾嚟玩嘅咧，其實佢係可以夾埋恐龍派一齊玩嘅，因為佢係史和夫知道咧，佢係會3隻咧都會出嘅喎。呢3隻嘅 Monsterbot。好，咁我哋又繼續咯。咁我哋就攞埋 MP9 嘅 Rodimus 出嚟啦。點解咧？因為咧喺嗰一個嘅 Maximum Diloboss 裏面咧，其實咧。洛迪文都係有出場嘅，但係咧佢就出場俾人折磨啦，負責打到塊面都爛晒嘅，係啦。咁嗱，我哋就有 MP8、MP9 啦，咁我哋就作為一個嘅高度對比咯，就係咁樣。咁我相信咧，其實鋼索咧好多玩 TF 嘅朋友咧，亦都會有嘅呢一個嘅 MP 咧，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今次咧就用佢嚟到作為一個嘅標準，大家可以對比下佢哋嘅高度咯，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啦，我哋要往前少少先。而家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嗰個漫畫入邊咧，最大嘅大佬係邊個咧？我哋就係有請頭領嘅大佬殺黑巨人出嚟啦！哇，佢真係好大隻啊！我哋較高呢個鏡頭先，冇錯，呢個就係殺黑巨人啦。咁我哋拎走呢兩隻先啦。好，咁我哋就獨立對比一下佢哋嘅高度啦，真係大隻好多吓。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攞佢嚟到睇下咯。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嚟到睇下咯。咁我哋睇下個頭雕先啦。咁其實咧，佢而家呢一個嘅爆牙啦。佢係參照翻咧 IDW 個造型喎，反而唔係 G1 嗰個造型喎。嗱，我哋睇下啲細節啦。喺度有佢個曱甴頭啦，咁啊都好細緻。同埋咧，佢呢間 Fans Hobby 咧，佢用嗰啲膠質咧真係唔錯嘅喎，係好厚嘅喎，
好靚嘅喎。咁啲細節啦，嗱我哋睇下佢嗰個關節啦，都係一啲好靚嘅齒輪關節嚟喎，啲細節都係做得到好好，好有 IDW 嗰個味道啊！嗱，亦都係有一啲拉花啦，咁個拉花咧就寫住 MB02啦，相當黑色啊！好，咁我哋再睇下啦，咁睇下佢條腰咯喎，嗱，喂嗱呢度咧有一個好似博派標誌咁樣嘅東西啦，一個圖案啦，咁係啊，嗰啲雕刻都好細緻，呢啲位咧都有一啲雕刻喺度，係啊，我哋向外亦都係可以做到90度啦，就唔係齒輪關節啦。咁好啦，嗰個手踭呢度啦，轉得噶啦，亦都係啊，嗱呢個係 double join 嚟啦，咁都係咧，呢兩個都係一個嘅齒輪關節啦。手啦，都係啦，有一隻手指啦，隻食指係喐得噶，獨立。咁啊，跟住下邊3隻手指一排啦，睇一睇啦。嗱，嗰啲雕刻咧好靚，好有現代感啊！佢嗰啲塗裝都好靚噶喎。條腰啦，齒輪關節令得啦，又係可以鞠躬啦，而且個幅度係好大添，仲大過 MB01添。咁啊，跟住啦，呢個位置啦，又有佢個名喎，Megatooth 喎。嗱，有佢個名 Megatooth 啦，包牙，小和夫叫佢做包牙啊。咁跟住隻腳啦，超過180度嘅齒輪關節啦，轉得啦。咁呢度又係有佢啲拉花啦，寫住 Monster 喎。咁下邊又係有個 Megatooth 喎。咁啊，跟住個膝頭哥啦，超過90度啦，一個嘅 double join 啦。咁跟住啦，嗱呢一啲咧，呢啲細節都係做得好好。隻腳板咯，貼地性咯，左右啊，因為佢係一個大波裝嚟嘅，同埋咧佢成隻腳板咧都係金屬嚟嘅，係成隻腳板都係嚟嘅。咁我哋睇一睇個後邊咯，後邊就係咁樣啦。咁呢度咧就有佢嗰個爆牙怪獸嗰個頭啦，曱甴頭啦。咁樣咧，大家就唔知會唔會覺得佢呢個背包好似好大咁，但係其實咧，而家我攞住個實物咧，又唔係好覺嘅，因為咧佢個心口啊，佢呢度都好厚啊，所以咧對比起上嚟咧就平衡到嘅，其實又 OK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細節部分啦。咁其實咧，即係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啦。其實咧，我而家喺度拍緊呢一個嘅 MB02 Megatooth 嘅時候咧，其實咧我都係已經係買咗呢一個嘅雷翼嘅。咁雷翼嗰個嘅我都會同大家咧就做 review 嘅，但係咧我覺得雷翼咧佢嗰啲膠質啊同埋佢嗰個完成度咧都唔夠呢一隻 MB02 高啊。講真嘅喎，係啊，因為佢嗰個帽嗰個完成度咧好靚啊，摸落去啲手感咧又唔會話好戒手啊，但係又唔會話好差咁樣啦，好靚啊！啲膠質又靚喎，呢一隻完全唔使驚話玩爛咁樣嘅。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史和夫自己覺得啊，MB02咧呢一隻怪獸可能咧史和夫中意怪獸多啲啊。對於我嚟講咧，仲吸引過 MB01嘅。好，咁我哋咧唔好講咁多啦，我哋攞佢嚟變形先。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變形咯。首先咧，我哋就將隻手咧呢個部分咧向外先啦。跟住咧就將佢呢度咁樣，嗱咁佢呢度咧就有兩個窿位嘅，咁呢度有兩個接合點啦，咁樣拍落嚟呢度先，咁佢上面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棘住佢喎，嗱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啊實咗噶啦，咁跟住先至咧將嗰個拳頭咧就收入去裏面啦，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好似而家咁樣啦，咁兩邊一樣咯喎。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變隻腳咯喎，咁我哋咧隻腳呢個部分咧，我哋可以咁樣睇啦。咁啊，首先咧就將呢一個咧咁樣整落嚟先啦。咁跟住咧紅色呢個咧其實好簡單，只係將佢褪上去，嗱咁樣褪咗上去啦。咁跟住咧嗱呢度咧就有個窿嘅，呢度咧佢有個卡位喎，咁樣睇容易睇啲。咁嗱
佢咧就唔係靠呢度 lock 死喎，嗱呢度鬆飄飄喎，呢個咧係管住佢嘅啫喎。咁啊要點樣咧？要將呢個紅色呢個推到盡。嗱聽到咧，嗱再試多次啦。嗱咁樣聽到格一聲咧，咁樣就扣實咗嘅咯，已經就係靠下邊呢一度嘅，反而係就唔係上面嗰度嘅。上面嗰度就係管住佢嘅啫。咁啊兩邊一樣咯，喺度嗱咁樣就扣實咗嘅咯，好簡單嘅就真係直推咧，咁咧就推咗上去咯。咁跟住咧，我就將隻腳板咧就擰翻去前面啦，好似而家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個心口呢一度咧就咁樣向前打開佢啦。咁跟住咧就將佢咧拉前，嗱有少少得一聲嘅又係，呢度又係啦，拉到盡。嗱咁樣咧，佢就伸死咗噶啦，就唔會話咁樣整翻到褪翻後噶咯。好，咁跟住咧，嗱我哋將個頭咧就咁樣向前啦，90度就落翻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慢慢將呢個咧就向上啦，向上咗。雙條腰呢度咧，嗱咁樣向前，咁樣咧就已經咧變到噶咯。咁我哋嗱呢一度啦，手呢個位置，我哋千祈唔好就咁捉住呢隻手向後翻，千祈唔好將呢度咁樣向後，係要用呢一個位置揸住呢一度向後咬，好似而家咁樣，咁就安全。如果唔係咧，你就咁攞住呢度咧，呢度有機會爛噶。呢度都因為佢淨係靠呢度一粒螺絲咧，呢一塊染咧，所以咧就有危險嘅，所以就咁樣咬就好啲啦。咁我哋睇翻後邊咯，嗱咁佢呢度咧有個接合點，呢度有個窿啦，將佢拋落去，嗱咁啊搞掂咗咯，兩邊一樣咯，呢邊就係咁樣啦。咁跟住啦，到個頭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咧就係將呢一塊嘢啦，呢個背包呢個咧向後咁樣攞咗出嚟。咁跟住咧，將呢一個蓋咧，咁樣閂翻佢。咁我哋個背脊呢度咧就完成咗噶啦，就係咁樣樣噶啦。咁我哋睇翻前面咯。咁我哋隻爪咧，咁啊攞翻出嚟啦。咁我哋就變完咗噶咯。呢一隻 Megatooth 嘅怪獸形態。G1 嘅曱甴仔，咁呢一隻就叫做包牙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佢咯。個手感咧真係十足㗎。咁佢呢一個咧，佢呢一個部分咧係好尖嘅。咁呢一度咧亦都係金屬嚟嘅。呢個嘅大陸咧就叫佢做暴亂獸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啲細節啦。嗱咁個頭咧，嗱呢啲紋啦，都係好 organic form 嘅，即係好生物咁樣嘅嗰個感覺，好多一啲曲線啊咁樣嘅線條啦。咁我哋睇下佢呢隻大牙喎，好大隻喎，真係。呢一個咧似乎係膠嘅電鍍啦，就咁係。咁呢啲咧就真真正正係金屬嚟嘅，佢呢啲就，因為咧摸落去係凍嘅，隻腳都係啦。睇下個可動咯，怪獸形態嘅可動。嗱呢度咁樣啦，呢一度咧都係一啲咧類似齒輪關節嘅東西嚟嘅，嗰啲係 soft richard 啊，就叫做即係唔係用彈弓嘅齒輪關節啦嚇，用翻膠嘅齒輪關節啦，向外啦，向外都做到90度嘅喎，雖然係怪獸形態嘅喎。咁嗱呢度轉得啦，咁嘅腳啊嗰個可動一樣嘅啦，其實咁個腰都係啦。咁個鉗啦嚇，咁佢 G1 嗰隻玩具咧就好似螳螂手咁樣嘅，咁而嚟到呢一隻 Megatooth 咧就改良咗咧，就做一個鉗咁樣啦嚇。隻腳就咁樣，隻怪獸腳呢度都喐得嘅喎。咁啊，就係啦，呢個大波裝啦。好，咁我哋咧就攞埋 G1嘅其他嘅 monster 博出嚟對比一下先。咁我哋首先咧就梗係要攞翻佢嘅 G1 版出嚟睇下先啦。曱甴仔啊，咁我哋睇一睇啦。嗱，咁其實咧 G1 嗰隻曱甴仔咧，講怪獸形態咧，其實史和夫係更加中意過呢一隻新嘅喎。點解咧？因為咧佢嗱你睇下，佢呢啲紋咧係仲多咗噶，係更加仔細啊！
喺 G1 嚟講咧，真係好正喎。嗱，咁佢呢度又係多嘢玩啦，有彈弓啦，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佢呢一個嘅 Monster Board 嘅一個特色咯，就係呢一個啦，一撳落去呢度啦，嗱，睇住咯，哇，係有火花咁樣噴出嚟喎，咁多年之後都仲玩得喎，呢一個嘅火石設計，好似咧識得噴火咁啊，哇，幾犀利，可以噴到好遠嘅喎，其實好正啊！哇，好，咁我哋睇一睇啊，嗱後邊咯，嗱咁佢呢一度咧就更加似曱甴啦，所以點解叫做曱甴仔咧？佢呢一度咧好似有對翼咁樣嘅咯，嗱呢度可以飛嘅，呢個嘅火箭發射器，咁同埋咧佢 G1 嘅玩具嚟講咧，佢嗰個可動都好高啊，一隻手，同埋全齒輪關節啦，格格聲啦，嗱隻手咁樣啦，可以隻腳啦，隻腳竟然係可以咁樣喐嘅，真係好正啊！所以其實好好玩呢一隻。好，咁我哋就繼續攞埋其他嘅成員出嚟啦。咁我哋呢隻啦，劍齒虎喎，劍齒虎嗱都係啦，都係齒輪關節嚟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喺度呼籲啊，史和夫喺度呼籲啊，各位嘅三廠嘅廠家啦，如果睇得到嘅話咧，就希望各位咧就唔好淨係掛住咧就係還原呢個 G1啊，或者係漫畫造型，一定咧係要加翻佢哋個神髓，就係咧佢哋個可換性呢樣嘢係好重要。G1咧就係俾到就係俾到嗰個可換性大家啊。雖然咧嗱佢嗰啲可動肯定唔夠嗰啲好噶啦，但係咧嗱你睇呢隻啦，一樣咧係做得到有火石喎，好好玩嘅喎。所以其實係嗱咁多年啦，一樣係冇蝕到嘅喎，成日都玩嘅喎。其實我係，所以咧其實咧 G1 嗰個可換性咧就係相當高嘅。嗱呢一個就係佢嘅劍齒虎啦。係咁樣擺啊！另外咧，仲有佢呢個嘅雙頭龍咯，咁佢都係一啲嘅好生物化嘅咁樣嘅設計啦。呢度嗱，呢啲好似啲毛啊咁樣啦，隻腳都係有好多腳毛嘅。好，咁我哋睇下呢一隻咧，係喺中間呢度咧，嗱呢度喐得嘅，嗱睇住咯，哇幾得意，啲聲又得意，嗱呢度係可以噴火喎，好犀利喎！嗱就係咁樣啦，所以 G1 嘅魅力咧，真係無法取替，因為佢嗰個可換性咧，佢有好多唔同嘅一個 feature 啊，好得意啊，好犀利啊，好，咁我哋咧亦都攞埋鋼鎖出嚟對比下，我哋就收埋啲嘢先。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攞鋼鎖出嚟對比下咯。咁而家即刻咧，你好大隻啊，好犀利啊！鋼鎖變咗小朋友啊，好，我哋睇下咯，打側睇下啦。你睇佢個頭好大個啦，隻腳亦都係好粗啦。咁講嗰個腳趾啊，呢一個咧就真係成把刀咁樣嘅。其實呢個細路仔咧真係要小心啲，因為佢真係好尖噶，同埋佢係一個金屬嚟噶啦嚇。咁我哋咁樣睇一睇啦。睇下個後邊咯，睇翻個正面啦，企翻好啲先。咁佢哋嘅對比就係咁樣啦。咁我哋不如咧就再幫佢咧磅一磅有幾重先。好，我哋又係攞翻呢個嘅電子磅出嚟啦。咁開咗佢先，係啦。好，咁我哋咧就將佢擺落嚟睇下有幾重咯。咁佢嘅重量咧就係765個 gram 嘅，冇錯啦。咁即係話咧，佢嗰個重量咧大約係2罐可樂再重啲咁樣啦嚇。佢個重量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再睇一睇下鋼鎖啦。咁鋼鎖咧就係535個 gram 嘅，冇錯啦。咁即係話咧。呢一隻嘅爆牙咧就係重鋼鎖咧，大約咧係50% 到啦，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今日咧玩呢一隻嘅 MB02嘅一個嘅 Mega Tooth 咧，就係到呢一度咯。咁史和夫咧就係覺得咧，其實呢一隻嘢咧，如果大家係有玩開恐龍派嘅咧，咁同埋咧係中意怪獸嘅朋友咧，呢一隻嘢咧係可以
擁有嘅。點解？因為佢嗰啲關節咧又做得好好啦，同埋咧佢啲細節咧，如果大家睇到實物嘅話，就會係領略到佢嗰一個嘅做工咧係相當之唔錯，嗰個完成度係相當高嘅呢隻嘢。佢嗰個帽咧亦都係出得好靚嘅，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今日咧嘅 preview 咧就到呢度啦。好多謝各位師兄收睇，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史和夫的世界啊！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咧，歡迎留翻言俾我。當然啦，如果喜歡本集嘅話咧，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啊，同埋咧叫多啲人 subscribe 我啊，因為你哋嘅 subscribe 咧就係我嘅動力來源。多謝大家，拜拜。